喂，Sam，你好。Hello 啊，Ken 你好。喂，大家好啊。大家好。咁啊，今次就我哋想喺呢一個視頻度咧，就做另外一樣嘢，就係咧就想去講下升壓牛。我見你今日台面都擺咗好多款唔同嘅升壓牛。係啊。咁我呢度有好多款唔同嘅升壓牛啦，另外仲有兩條嘅特別少少嘅封路線添嘅。咁啊，因為呢兩條線就同一陣間我哋去講解升壓牛咧都有啲關係嘅。咁啊，今次特別啲，我就想借呢個機會咧，就同大家除咗分享啲升壓牛之餘嘅話咧，亦都同大家想講解一下，即係去點樣去揀升壓牛啊，或者點樣去應用升壓牛嘅一啲嘅小知識。咁希望咧，大家可以咧透過呢一個視頻咧，可以咧就對於呢一部分嘅嘢咧係可以咧認識多啲。咁就啱啦。因為上次我哋做完關於唱臂啊、唱放啊、唱頭嗰啲咧，隨即我都收到一啲朋友PM 我問我關於升壓牛嘅問題，因為咧我就話遲啲解答，因為我哋即係未知道我知道遲啲會做嘅，咁所以變咗我都話遲啲喺個節目度嗰度可以解答。咁正啱你講呢樣嘢咧，咁我就睇翻上次嗰個朋友問我嗰啲咩問題啦。好啦，第一個呢個咧都係我諗好多人都想知道嘅，就係話咧，假如佢係有架擴音機，即係得 MM 嘅輸入，即係動詞頭嘅輸入。但係佢就知道 MC 頭係會好聲，但係佢又未玩過。佢而家咧咁啱，佢有朋友真係送咗 MC 頭俾佢。OK。咁佢暫時佢嚟講係得物無所用啊，因為佢唔夠增益啊嘛。咁所以佢就問我喺呢個時間，我好唔好去買一隻升壓牛嚟駁呢個唱頭，去聽下嗰啲音色。而又係可以達到佢可以咧就俾 MC 頭用嗰個標準。係啦，冇錯啦，係啦。咁啊，除咗呢個之外咧，嗱，除咗呢個仲有一個嘅，呢個咧就有可能有少少比較複雜少少啦。咁佢係點樣咧？佢就本身就已經有升壓牛啦，有升壓牛。咁佢就問，佢就知道sorry，唔好意思啊，佢本身已經用開一個獨立分開嘅唱放。咁佢就聽到話升壓牛咧，其實會對個聲音咧改善咧都幾大嘅。咁佢就話：我點樣去釐定可以？我就算用個外置嘅唱放都好啦。我如果加個升壓牛係對我整個聲音係有幫助嘅提升。即係我加升壓牛會唔會真係令到個聲音？係啦，即係比我而家用我本身外置嗰個唱放嗰個MC 個 step up 會好啲。係啦，我明。咁其實嗱，你呢兩位朋友問嘅嘢，其實我覺得歸納咧都係咩咧？就係話正就係我哋今日想講嘅呢個 topic 啊，就係話喂，究竟我哋喺咩情況底下係可以考慮或者需要係去選用升壓牛？係咪？咁嗱，如果咁講嘅話咧，我可以簡單啲講咧，就基本上係歸納三點。係大家可以需要考慮去用升壓牛嘅。第一點咧就正如你頭先第一個問題講啦，係我咧就係有一個內置嘅，通常嚟講係比較內置嘅唱放多嘅，就係得 MM 嘅啫。係一定係動詞啦。係啦，咁但係咧我又知 MC 頭喎。咁我淨係用 MM，好多人都知道咧。咁你俾 MC 嘅話，佢就唔夠增益咁。係啊，好細聲。好細聲啦嚇。咁我應該要點樣做係可以咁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而又唔使一定要我成個唱放去買啦，買一個外置㗎啦，又或者可能我個預算有限喎，我又唔想升級俾咁多錢去買一個完整嘅唱放，或者試聽啦嚇。咁其實呢個咧就其中一個原因，正你係可以咧就係去選擇一個升壓牛嚟解決呢個問題。咁呢個第一點。第二點係咩咧？第二點咧就係話頭先你第二個問題問啦，即係話喂，我可唔可以利用一個買一個升壓牛外置嘅升壓牛嚟去俾我個唱放原本有個唱放去用，而係做到一個升級嘅效果咧？冇錯。咁其實咧呢個亦都係可以嘅。可以嘅。係啦，冇錯嚇。咁啊，仲有第三樣嘢咧，就係都歸納咧，係大家可以利用升壓牛嚟去解決嘅，就係咩咧？就係我本身有唱放咯喎，我亦都用到 MC 頭嘅喎。但係當我喺用 MC 頭嘅情況底下嘅話，發現咗一個問題就係，出嚟一個聲比較細聲啲，即係我哋所謂一般嚟講，佢叫唔夠 gain 啊，唔夠增益啊，係啦，唔夠增益啊。咁喺唔夠增益嘅情況底下，我又
當然最簡單，我可以買個再大啲增益嘅唱況啦，咁啊解決咗佢啦。咁但係好似而家咁嘅情況都係嘅話，可能我預算有限喎，我又唔係想使得太多嘅錢喎，又或者可能我個唱況，咦喺 嗰部分都幾好聲嘅喎，我又想保留佢喎，係咪先？我又唔想話下下又要嘥錢去換喎。好，喺咁嘅情況底下嘅話，其實我可以改用一隻所謂嘅外置聲壓牛，或者我選用一個聲壓牛嚟去匹配翻我而家個唱況嚟去增加嘅增益，咁都係可以係解決到呢個問題。咁所以咧就使用聲壓牛去選擇聲壓牛咧，其實可以咁講就係歸納呢3點。OK。係啦。咁樣咧就啱啱正話有一個朋友又問一問，佢話咧。一般去見到好多人用聲壓牛嗰陣時咧，佢一般我哋聲壓牛咧就會個你連接嘅方式咧就係唱盤嗰條線咧，咁嗰條臂線出嚟咧，咪入咗聲壓牛先嘅。咁由聲壓牛嗰度咧就再出一條線去嗰個唱況嗰度啊嘛。OK， 有啲朋友就問我，其實出嚟去唱況嗰條線咧，其實係需唔需要一定係要用翻所謂叫風佬線咧？因為點解咁問咧？係正正有個朋友就係話，佢試過用一啲普通嘅線駁咗落去咧，佢發覺會起冚。咁佢就懷疑點解我用嗰啲叫靚嘅 RC 線嚟喎，仲反為會起冚。佢連底線都駁埋㗎咯喎，但係都仍然係會咁樣。同埋咧，有時個唱況佢發覺嗰個聲壓牛咧，佢擺咩少少咧，都出現有少少干擾嘅情形。咁其實呢一條線係咪一定有個規律，或者有一種特別嘅特性要去用，唔可以求其用嘅咧？其實你咁講咧，個好簡單個答案咧，係需要嘅。應該係話講得清楚啲啊，就話你用一條真正嘅風佬線嚟連接頭先你講聲壓牛輸出去翻唱況呢一部分咧，係好過你用一條普通嘅信號線。OK。係啦。咁原因係因為兩種嘅。咁第一就係話，因為其實呢個所謂嘅唱況線，即係風佬線咧佢本身咧佢第一有一個基礎嘅要求咧，佢個屏蔽同埋佢個內阻咧，佢會做得更加好啲。原因係因為大家要明白個唱況，無論你喺聲壓牛嗰個部分出嚟嘅時間都係嘅話咧，其實佢雖然有一定嘅增益啫，但係呢個增益出咗嚟嘅時間睇下嘅話，佢只不過放大到差唔多好似 咁上下嘅輸出啫嘛，都係屬於細嘅，都屬於好細嘅增益。係啦，咁都係好細嘅信號唔似得好似 CD 機出嚟咁大啊嘛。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嘅時候，如果你一般用嘅普通嘅你想講嘅信號線啦，咁佢因為佢本身佢比 CD 或者比前級去用嘅時候，佢本身嚟嘅信號個電平已經夠大嘅話，咁你就算喺屏蔽啊或者阻值啊裏邊咧做得唔係話太過理想嘅時候咧，佢都唔會咁容易被干擾到啊，或者個傳送咧就有差異得太大。但相對地底下咧，喺風佬呢一橛咧，如果你唔係做到呢個話咧，就有機會出現到呢個問題。原來咁。咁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呢個咧係相當之重要嘅，就係咩咧？所有嘅真係號稱係我哋所謂叫做風佬線嘅，而係俾聲壓牛再去翻呢一個唱況用嘅時候咧，佢基本上咧就係一定咧，佢有一條外置嘅，或者我哋叫獨立嘅底線。OK。咁好似你而家手頭上，我哋頭先點解要攞到呢兩條線出嚟俾大家睇咧？其實咧就係想俾大家知道啦。係呢個底線位啊，頭尾都部分都有。係啦，咁大家喺個畫面度咧，其實咧已經可以見到啦。好似阿 Sam 你而家手上面揸住呢條線啦，咁其實佢有一個就係 RCA 出就再 RCA 入咁嘅一個形式嘅所謂嘅風佬線啦。係啦。咁但係呢條線咧，佢做得風佬線嘅時候咧，佢最基礎大家已經見到啦，佢一頭一尾咧都係有一條獨立嘅底線。冇錯。係嘛？咁除咗呢條之外嗱，大家又可以睇到啦，另外呢條 Face Station 嘅靚啲嘅呢條嚇，咁啊雖然佢亦都係 RCA 啦，RCA 啦，咁亦都係有一個獨立嘅底線啦。咁佢個駁法就係話咧，佢係由呢一個
升壓牛係嗰邊係嚇輸出 RC 咁樣先算啦，咁啊駁咗 RC 咗，其實呢個所謂嘅底位啊，呢一個咁嘅叉咧，都係駁翻喺個升壓牛嘅底位，係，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升壓牛咧嚇，基本上係一定有一個，哦，即係都有底位，一定有一個接底位嘅嚇，所以咧呢個咧就係要愛嚟俾佢咁樣駁嘅。咁好啦，另外去到嗰邊就去唱放啦。係。咁去唱放大家都應該知啊，所有嘅唱放咧一定係有個底位嘅，咁就又係愛嚟俾你接翻喺嗰度。係。嚇。咁另外要注意嘅就係話咧，你呢啲底位咧，其實嗱，好似呢個唱放咁啦。咁喺咁樣情況駁嘅時候咧，因為你嗰條鼻線咧，即係話由唱管出嚟嗰度咧，嗰條線咧，其實嗰條都係風爐線啦。咁嚟到嘅時候就駁去升壓牛嘅 input 啦。咁個 input 嘅嗰個情況都係其實佢出到嚟之後嘅嗰條鼻線咧，去到尾駁咗呢個升壓牛嘅 input 時候咧，其實佢都係有個接底嘅叉喺度㗎嘛。係啊。咁嗰條底線咧，亦都係駁翻喺呢個。OK， 即係大家可以同一個卡住。係啦，都係喺呢個接底位嗰度。係啦，咁所以基礎上咧，呢一個如果係得一個接底位嘅話咧，其實你係要駁兩個接底。OK。即係一個入一個出。一個入一個出。係啦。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就可以幫到咧，令到咧嗰個起冚嗰個情況咧就可以杜絕。OK。咁即係總括嚟講就係話咧，其實你用升壓牛好。就最緊要咧，出嚟一定係正常嘅鼻線啦，我哋叫風爐線啦。當你去由個升壓牛去你嘅外置嗰個唱放嗰陣時咧，其實嗰部分嘅線咧，最好都係選擇翻正式嘅唱鼻線。係冇錯，係啦。OK。因為正式嘅唱鼻線頭先講咗啦，就係有兩點啦。而最重要嘅就係因為咧佢有底線。OK。係啦，佢有底線嘅時候咧嘅話咧，就有機會起冚啊、剩啊嗰啲嘢咧，就會透過呢條底線咧就可以咧就導走咗個內線。OK。係啦，咁呢個就係佢正唱鼻線嗰種。咁而反翻過嚟睇信號線，大多數都冇噶嘛。咁如果你真係要會有呢個 noise 嘅時間單入嘅話咧，咁佢就冇咗呢條線咧嚟去走落去個底嗰度，咁咧你就解決唔到咧嗰個噪音嘅問題。OK。係啦 Ken， 正話你講完咧，第二點咧，我覺得我都比較有興趣，因為點解咧？其實我哋點樣知道咧嗰個升壓牛咧？如果我哋買咗之後咧，能夠對我用開啲比較低輸出嘅動圈唱頭嚟講咧，令到佢因為佢比較即係夠聲啲，即係個增益比較正確啲，係大啲。因為點解咧？因為我有個朋友咧，佢真係試過咧，諗住咧加咗升壓牛，就對佢嗰個低輸出啲嘅動圈唱頭咧有幫助。點知翻到去咧，佢仲細聲咗喎！哇！咁佢真係摸不着頭腦啊！咁喂，其實我哋要考慮升壓牛嗰陣時咧，有咩重點嘅咧？其實呢個咧就好多時好多人咧都好似你個朋友話齋咧，佢以為就係加咗個升壓牛落去嘅話，咁我咪增益可以加大啲咯。係啊，以為一路加大啲嘅時候，我輸出個唱頭輸出咁細嘅時候啦，咁咪可以解決到啦。係啊。但點知咧就唔得啊！係啊，好似龍口快絕咁樣。又或者係就算胡學你話齋仲細聲少少，係啦。咁其實呢個咧個關鍵咧就係我哋要知道咧，就係本身啲升壓牛裏邊嗰個增益值嘅數據，同埋本身唱放之間裏邊嘅數據，即係佢個 MM 同 MC 或者個總增益值嘅數據，然之後咧作出一個簡單嘅計算咧，你先至可以理解到究竟咧我哋應該要點樣選擇升壓牛咧，先至能夠可以提升到佢嘅增益嘅。咁我而家如果好想知，可唔可以即刻知道咧？我諗不如咁啦，因為我哋頭先都講嘅嘢咧，都已經講咗唔少啦。咁我諗不如咧先喺呢度當買個關子，俾少少時間大家咧喺頭先我哋呢段影片度咧就消化下先啦。好啦，咁留翻呢一個比較上重要啲嘅問題啦，同埋需要即係我諗係要比較長時間少少嘅同大家咧講解嘅咧，就喺下一集再同大家再一一交代好嘛？嗱，咁大家如果有興趣，我哋正話講嘅嘢之後咧，如果下一集再想睇下究竟點樣去考慮一個呢個升壓牛嘅話咧，記得睇我哋下次就唔好錯過啦，唔好錯過啦，真係唔好錯過。好，咁我哋都係講到咁多先，咁啊下一集再同大家再見，好嘛？好多謝大家，拜拜。